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與你遨遊啊！咁今集帶 Buddies 去一間新開嘅餐廳，叫做七色雲嘅，就喺購物公園站啦，可以搭1號或者4號線去到購物公園站 E 出口嗰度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出發 ，Let's go！今日嘅天氣非常十分之好啊，陽光好充足。咁喺購物公園站 E 出口出咗嚟之後呢，就向後行啦。有呢個斑馬線一直行過對面。咁過咗馬路之後，就沿住呢條路一直行到最尾。咁行到去呢度福田紫微公園啦，再一直行嘅。過馬路，咁見咗呢個福田新山路啦，再一直行遲少少就到㗎喇。係啦，前面就係七色雲啦。咁由購物公園站 E 出口行過嚟啦，大約10分鐘到，係啦。咁今次同 Buddies 介紹就係呢間新開嘅七色雲素食餐館。我哋而家入去先。咁餐廳都有樓上雅座嘅，不過樓上雅座就冇咁大位置。咁餐廳內啦，用大眾點評打卡加收藏啦，就可以免費換取粗薯條或者星空冰粉其一嘅。咁影下呢個餐牌俾 Buddies 睇下先。有呢個七色經典嘅菜啦，包括三色煎餃同三色餃子都係呢度嘅招牌菜嚟嘅。咁有呢個七色經典菜啦，包括白靈菇扒啦、牛肝菌嘅釀豆腐、黑松露生菜包同埋養生椰子湯嘅。仲有啲涼拌啦。咁我哋先嚟嗌咗一個涼拌海茸嘅，聞落去馬上都好吸引。餐廳嘅 menu 整出嚟個賣相都好靚，好吸引。另外餐廳仲有藍莓冰淇淋嘅，薯條類都有。另外都有啲酸辣菜啊、麻辣香鍋都有嘅。全部都係素食，素嘅冬陰功湯啦，同埋串燒都有。咁佢都有啲燉湯啦、養生椰子湯都有嘅。西式嘢都有，番茄意粉、黑椒意粉都有。黑松露披薩，咁呢個係佢哋嘅招牌菜啦，三色餃子，咁都有三色煎餃嘅。另外都會有其他啦，白菜木耳餃子同埋白菜木耳煎餃都有。咁呢個係異國香料烤全。咁呢個係牛油果金耳，可以當前菜沙律食都得。跟住呢個係菠蘿猴頭菇，整體賣相都唔錯，好吸引。咁我煎餃子食咗落去呢，都好新鮮啦，好爽口嘅，同埋佢煎得都幾均勻。另外呢個串燒啦，食落去都好好味。點埋呢個辣粉更加正。準佢嚟講呢，呢一餐飯都食得唔錯，好多款式，同埋選擇都多嘅。最緊要啲素菜嘅食材都新鮮好味，都推介 Buddies 嚟呢間試下。
好啦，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麻煩 comment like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仲開埋隔離個鐘仔，有新片嘅時候就會第一時間可以睇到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